點解有咁多港澳嘅朋友咧，中意選擇我哋坦洲嘅樓盤咧？因為咧，以我哋一條馬路之隔，僅僅有50米距離咧，對面就係珠海嘅香洲區啦，賣緊2萬幾3萬一平方。而我哋而家呢個樓盤咧，又大又靚，只需要9000零蚊，總價100萬可以攞低間1000尺大三房啦。有興趣嘅朋友跟我上去一齊睇睇啦。100萬響坦洲呢個位置，最靠近珠海嘅，最實用係呢個戶型噶啦。入門口送你一嚿鞋櫃嘅位置。做埋一個雙開嘅廚房，廚房仲幫你做埋推拉嘅半開放式，油煙大嘅關埋佢。餐客廳咧，開間有成4米咁闊嘅，呢個空間非常之闊。呢個總共係102平方嘅大三房，總價先100萬。再有間做埋乾濕分離，呢邊咧有一間朝南嘅長輩房，呢邊有一間兒童房。主人房咧帶埋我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咁我哋上主人房嘅空間都非常闊落嘅，預留咗我哋衣櫃嘅位置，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，總價只需要100萬，有興趣嘅留言。